我哋今日蘭花係咧，條理龍務蘭花係咧喺五一呢個勞動節入邊咧，一班兄弟咧再嚟多執多阿李生一劑啊！因為佢實在太冇良心啦！嗱，睇個形勢咧就唔係好樂觀嘅。咁我哋希望咧，李生真係俾翻啲良心。咁我哋今日會有一個儀式啦嚇，都真係做嗰啲考究㗎。咁係一個喊經嘅儀式。咁希望嗰啲咧冇咗良心、唔見到三魂七魄嘅資本家啦，就聽下我哋工人嘅聲音。咁啊落嚟4466同工人插電去，無非都係希望咁樣嘅啫。咁我哋嘅儀式咧就會開始㗎啦。
嗱，儀式啊進行到6、6、7、7啦，咁跟住咧，我哋條理農務人關係咧就請得近排同我哋行得好密，但係有網上人咧話呢位社會運動家呢個年青人咧係想培育我哋嘅親兵，咁佢未夠資格嘅，我哋 friend 嚟嘅啫。咁我哋咧就請阿梁康正咧同大家講幾句説話，然後咧我哋咧聽阿龍虎山呢一位隊長講啊，咁我哋將呢個良心呢個牌碑咧，要用一個儀式咧，即係做嘅嘢㗎啦，開咗光㗎啦，咁啊送俾阿李生，咁希望揾得翻個良心咁樣嘅，咁樣解嘅啫。